人一齊去猜湯圓啊！似大家咁講啦，有種開心啊、喜慶嘅時候先會整湯圓㗎嘛。多一啲人整嘅時候咧，先可以有種團圓嘅感覺。咁我哋就開始去整湯圓啦。落粉就攪，咁翻呢一筷子啊要攪完先，就俾啲水落去，咁咪攪到佢差唔多啦，咁咪用個手去猜咯。咁依銀滑滑地、腍腍地咁咯。我哋傳統咧，我哋老人家嗰啲以前阿媽都係咁樣包嘅，蓮蓉餡，有嗰啲花生餡，有嗰啲片糖餡，咁3樣咯。呢個我哋包啲傳統啊嘛，有啲人中意食嗰啲嘅，食嗰啲噶嘛。一邊喺邊度啊？一邊包咩咯？包上面呢個鹹先啦。可以落多啲鹹。唔係啊，因為揀得太細啊。湯圓啊，湯圓都冇味啊，靠嗰粒糖同埋啲糖水嘅咋。如做冬咁啊，做冬咁啊，夜晚食飯啦，食完飯就食湯圓啦，咁樣咯。多數都係咁噶啦，一係年三晚又會整啲食下咁樣咯。都係啲阿女同阿媽做嘅啫，啲仔就唔會，即係好少做噶啦。就係通常都係啲女做，但係女咧仲要睇邊啲女喎。通常都係大個嗰啲女做嘅啫喎，細個嗰啲女唔會做嘅。花生姊妹花得未啊？見唔到未啊？要啲狗仔，想下啲大士，水狀，試下係咪啊？因為佢放起㗎啦。當然係啦，依家個個走去超市買現成嘅，好人好少會話真係咁冇心機去做㗎啦嘛。成班好開心咯，可以一齊叫啲街坊啊、鄰里啊、村民啊，咁啊大家個互動喺度嘛。因為平時你好少會係咁樣，即係會係好會突然間聯絡一班人㗎嘛。但係如果你有一個中心話，我哋今日整湯圓啦，咁咪可以係咁樣做咯。又可以傾下偈啊，或者有啲好耐冇見㗎，咁又見下大家啲村民啊、啲阿叔、阿嬸啊、阿伯啊、阿姐姐啊咁樣咯。抵啊，因為個個年紀大咗嘅時候，咁譬如我哋嗰層嘅人，你唔會成日去揾人哋，你得閒啫，人哋未必得閒㗎嘛。咁就咪有一個主題，你先至可以叫人哋嚟㗎嘛。譬如我請你嚟嘅，咁我係咪都要有一個理由先得㗎嘛？你俾下，好影住啊！咪咯，大鳩嚟，靚唔靚啊？靚啦，靚晒，靚晒。一路做一路傾下偈啊，又講下以前啲嘢啊，而家嘅嘢啊。唔知㗎，有乜就講乜㗎啦，諗起咩就講乜嘢㗎啦。大家互相關懷咯。有時譬如話邊個唔舒服啊，問下你點啊？你最近點啊？咁樣咯。認識多咗啲人咯，好似我嗰個，佢叫我做冚婆嘅，即係我先生嘅外甥咯。咁咪有見咯，如果唔係依個活動，我哋見唔到啦。雖然話近啲，但係好少見咯。都唔借意義嘅，如果咁咧就有種團，即係大家一齊又覺得見啲人係幾開心咯。咁咪有啲親戚感啊嘛，有啲親戚感啊，有啲即係好似大家朋友啊聚埋一齊啊，咁咪好好玩咯，好好食咯。最緊要整咗俾佢哋食啊嘛。呢個你一包。OK。時間高啊。OK，有得食。我一粒好㗎啦。一粒啊？2粒啦，好事成雙啊嘛。好事成雙。啊，唔該唔該。喂，攞啲嗰啲咩？水叉底啊！我咧就因為啲長輩咧，呢度啲叔伯咧、阿嬸嗰啲咧，因為以前咧就好少來往嘅，因為我加入嚟咧，即係後生咧，慢慢後期冇做嘢咧，即係大家相熟咗咧，招呼多咗啦。咁跟住有陣時整下嘢食，你請下我哋，佢請下我食啊，咁啊或者我行過買啲嘢俾佢食啊，大家關係開開心心。到之後咧，
有時佢哋整咗嘢食啊，或者整咗啲嗰啲茶果啊，佢又請咗我食喎。嗰陣時啲茶果啊，咦我唔識喎，咁樣睇下佢整啦。嗰陣時有啲阿嬸嗰啲好識整嗰啲茶果嗰啲嘢㗎，又要碌花生啊，又要整啊，好多程序㗎。話哇咁樣啊，我即係我見識到咁樣去整茶果咯，我覺得都幾開心。咁佢又請我蒸咗之後又請我食，咁我覺得哇好味喎，嗰時少食啊嘛，好開心咯。咁到而家即係後期可能各忙，即係少咗，但係即係好少聚會，啲村走埋一齊，再有大型嘅活動，整嘢食嘅，即係你哋另外搞一啲活動啊，可以俾我哋啲村民聯繫啊，整下啲嘢食啊，啲街坊啊，啲叔伯啊嗰啲走埋一齊咧，一人整啲嘢啊，見到好多嘢食啊，見到個個開心，我哋都好開心，個心情都開朗啲嘅。